大家好，今日開心主廚同我哋煲一個石唇魚杞子淮山湯。咁等陣先介紹石唇魚啦，我哋先介紹下今日嘅材料啦。咁呢個就係石唇魚啦。相信好多朋友都聽過嘅。咁呢，小心啲，佢好多刺，好吉嘅。好吉嘅。咁呢個就係石唇魚。好，我哋講埋材料先。咁呢，有肉排啦，肉排我買咗1斤啦。咁仲有呢，淮山半斤，藍棗4粒。買藍棗嘅時候小心啲，唔好買咗馬牙棗。咁如果唔係，你嘅功效就唔啱啦，完全唔同啦。藍棗係比較大粒啲同埋烏黑啲嘅，咁你留意啦。跟住係慈實啦，慈實杞子。係啦，咁我哋仲有陳皮，陳皮我都同大家講係要用凍水浸咗先煲湯嘅，咁煲起嚟係唔會苦啦。咁我哋浸咗佢，咁跟住呢，我都仲有一個魚袋嘅，呢個係魚袋。咁我哋一陣煎好咗啲魚放落去煲，因為呢啲魚係好多骨嘅。咁如果你撈埋一齊飲湯呢，我怕有少少危險，咁所以啲魚係袋住佢。咁好啦，我先講下石唇魚有乜嘢好處。我哋先嚟睇一睇石唇魚嘅魚肉係非常之白淨嘅。劏咗出嚟係好白淨嘅。咁呢個就係石唇魚啦。咁我哋睇清楚，有啲呢唔係好靚嘅，嗰啲應該係叫做石狗公。咁其實冇所謂啦。咁點解我今日要煲石唇魚呢？好多朋友都識㗎啦。咁但係實際上用嚟做乜嘢呢？咁主要就係為咗要有開刀嘅朋友而飲嘅。開刀係咩意思啊？即係好似咁唔好彩，身體有啲病痛需要開刀，咁我哋想佢埋口埋得好啲，咁我哋就會去買石唇魚煲湯俾佢飲啦。咁除咗唔好彩，我哋仲有一個係好彩嘅啦，咁梗係生 BB 啦。咁而家好多媽媽呢，生 BB 都會剖腹產子嘅，咁留有一條疤痕啦。咁如果我哋去游水嘅時候着條比基尼就冚唔到噶啦。咁但係呢，石唇魚佢嘅功效就能夠幫到我哋嘅傷口埋得好靚。如果醫生嘅手勢再好啲嘅話，咁幾乎你係睇唔到個傷口嘅。咁呢個就係攞嚟埋傷口嘅。咁但係有一樣嘢要提醒大家嘅。有一啲人嘅體質呢，係整損咗就會長肉芽嘅。嗰啲體質嘅人呢，就要小心啲啦，就一定要食石唇魚啦，就唔可以食乜嘢呢？唔可以食生魚、生斑魚同埋鯽魚。如果整損少少就會長肉芽嗰啲人，就唔好食先頭嗰3樣魚啦。咁就要食呢個石唇魚啦。如果唔係呢，就話哎呀煲生魚湯啦，咁就大件事啦。個肉嗰個傷口個肉芽就會突咗出嚟，咁就唔靚女啦。好，咁我哋材料介紹咗啦，咁等陣去煎魚煲湯。
啦，咁我哋洗咗啲石唇魚先啦。大家洗嘅時候真係要小心嘅，因為佢個頭嗰度呢係好吉手嘅。咁呢，洗乾淨就得㗎啦，沖乾淨佢。嗱，嗰啲口都有牙，你哋自己小心啲。係啦。咁嗰個鱗呢，已經幫你刮乾淨咗㗎啦。咁剩翻少少，你都唔使刮得咁乾淨，因為煲湯嘅時候都個鱗係好有膠質嘅。咁我哋由得佢。係啦。嗱，咁我哋兩條魚就洗咗，咁等陣呢，就煎咗佢攞去煲湯啦。咁我哋煎之前就揾啲紙索下佢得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煎咗兩條魚先啦。煎魚嘅時候落啲油，嗰個鑊熱熱地先放落去。好啦，咁可以放。嗱，唔使太大火啦，收細少少。咁因為我哋想煎熟啲嘅，唔好煎得佢太生。
我哋驚佢黐底，所以喐下佢。呢兩條魚其實好大條嘅，半斤一條噶啦。石唇嚟講係算大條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可以反下佢啦，我哋可以反下佢啦。你睇下煎得幾好靚，金黃色。咁我哋煎呢邊嘅時候呢，都可以俾翻大少少火佢，因為呢一邊係生嘅，我哋就會再煎翻。煎魚唔好太心急啦，如果你太心急就會煎到燶晒啦。咁我哋慢慢轉下佢嗰個火位，咁啊會煎得好啲。嗱，咁就唔使煎到全部熟晒嘅，7、8成熟就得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應該係差唔多啦，係啦，煎到7、8成熟，咁我哋就可以攞去煲湯。咁我哋得啦喎，熄咗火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先頭嗰啲材料全部洗乾淨，排骨出咗水，吹好咗水，咁跟住我哋嘅石唇魚煎好咗，咁而家我哋就開始煲湯。
咁我就會放咗啲材料先啦。嗱，咁一路煲開嗰個水啦。咁我哋放排骨先啦。咁就其他材料都一齊放得㗎啦。呢個係陳皮啦、藍棗，落藍棗係唔會咁燥啦。紅棗就稍為燥少少嘅。咁我哋要養傷口呢，就落藍棗啦。咁呢個係慈實，我哋都落埋。好，咁我想等個水滾咗先。嗱，我哋每次煲湯都係等佢滾嘅。咁我哋就等佢滾咗先啦。咁我一路等嘅時候呢，我就將呢兩條魚裝咗袋先，裝咗落去個魚湯袋嗰度。裝咗落去呢，你就綁好嗰個口啦，要綁好啲。如果唔係呢，嗰啲魚骨漏咗出嚟，就比較危險啦。你自己用你嘅方法去綁啦嚇，總之綁好啲啦。咁呢個袋煲完呢，你可以要或者唔要。如果唔要就連袋連魚骨一齊抌晒佢，咁就得㗎啦。如果唔要，你咪打個緊裂咯，係啦。咁我等個水滾咗先落，咁我哋一齊等一陣啦。嗱，開始滾啦。咁滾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將啲排骨撥埋一邊啦，因為啲魚要浸住嚟煲嘅，係啦，撥埋一邊，咁就將啲魚放喺一邊，成袋放落去得㗎啦。嗱，咁樣一齊煲，咁我哋再加啲水啦。煲湯都一樣啦，煲到個零鐘嘅時候，我哋就睇下佢個水煲到點樣，咁我哋可以再加啲滾水落去嘅，係啦。嗱，咁就可以等佢滾行，就冚住煲啦。滾行㗎啦，咁我哋可以收細啲火，等佢自己煲啦。收細咗火，由佢自己煲。咁都係煲2個鐘啦，呢個湯。
好啦，我哋個湯煲咗2個鐘，咁而家睇下，哇，好靚，白雪雪。嗱，咁煲魚湯呢，就煲到白色出嚟嘅。咁我哋今日都煲到㗎啦。咁有啲朋友就話唔知點解煲唔到。咁我哋呢，先將呢個魚袋拎咗出嚟先。先頭煲嗰個魚，咁我哋將個魚袋拎咗出嚟先。咁就落埋啲杞子啦，開返大少少火，等佢滾一滾，我落埋啲杞子落去。啲杞子洗好咗㗎啦，咁啊一齊落埋落去。杞子落咗就可以㗎啦。咁個湯煲好㗎啦，咁我哋可以不得嚟飲。咁啊，咁我哋落少少生抽啦，調味。咁其實呢個石筍呢係海魚嚟嘅，佢應該係有少少鹹味，落少少好啦。唔使落咁多。咁有啲朋友話嗰個生抽會唔會有色啊？有傷口會有色啊？唔怕嘅，呢個係大豆嚟嘅，咁佢係唔會有色嘅。好啦，咁啊可以飲得啦。我哋熄返個火啦。多謝你嘅收睇，喜歡我嘅開心主廚，請你訂閱並提出寶貴意見，以作鼓勵同分享。希望你多多支持，我會繼續為你同你嘅屋企人煮出更多食得健康嘅菜式。多謝。